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全新節目啊，單純傾 game。咁我有請到阿 Ken 咧嚟一齊同我哋傾 game 噶。你知道呢個節目名點樣？你知道呢個節目名點樣改啊 Ken？單純傾 game。單就你個單啦，係啊，純就唔知咩意思喎。你知我傾個傾係 KING 咯，傾啊嘛。哦，所以 OK Ken 啊 ，Ken 知咯。係傾好啊 Ken game，好我諗出嚟係咪好勁？嘅全新節目係啊，食晒字係啊。咁我咧今日咧就我哋會講呢個遊戲喎，講呢個係英文係 Face of Fellowship 啊嘛，Lord of the Rings 係嘛？係啊。咁就呢個 game 係呢個Pandemic 嗰個 design 出嘅，所以佢哋都係一個 Pandemic game 啦。佢都有寫 Pandemic System 咁嘅隻 game。咁呢隻 game 咧就其實我本身咧我係諗過有機會去買嘅，我係中文版，咁但係我就 miss 咗，就冇買到。點解咧？因為首先我第一件事咧我係撈亂咗，因為咧之前有隻 game 咪嗰隻又係魔界咧嗰隻 trick taking game 啊，個咩又係咩 Fellowship， 又係類似咩 Fellowship of Face 咁樣嘅，唔知咩名，又係類似噶嘛個名。咁然之後我見到呢隻 game 嘅時候，見到有咩 Fellowship of Face 咁熟口面，又係嗰次上次嗰隻合作嗰隻 trick taking game 個名一樣嘅，咁我已經覺得奇怪啦。然之後再見到個封面咧，就 game 封面咧，我覺得唔係幾靚個封面，好似啲畫好核突咁樣嘅，我覺得唔係好靚咯。我覺得個畫風略嫌樣衰，我唔係咁中意。係啊，咁同我名好似咁奇怪，咁同之前嗰隻咁似樣咧，我以為嗰啲有啲食一熟，上次隻 game 咁成功，好似攞咗獎咁，之後求其出一隻一樣名噶啦，咁樣即係 feel 到個伏味。就其實我初係淨唔知道佢係 Pandemic game 添啊，即係我冇，因為我見到個封面啊，然之後見到咧，我研究睇過佢個啲圖咧，個地圖咧都唔係咁中我個畫風，即係個地圖個畫風咧都唔係屬於我中意嘅風格。咁我就望一望，好似唔係好靚喎，之後我就冇再研究落去啦。但係當我知道呢隻 game 係 Pandemic 之後咧，我反而有興趣去研究咯。即係我究竟，佢又出咗啲咩 game 啊？即係又 Pandemic，我即刻有個好奇心，想知佢搞啲咩事出嚟。咁我就真係研究隻 game。我就係上網見到呢個 game 啦，即係見到個 board game geek 嗰個 hotness 嗰度上咗嚟，跟住話魔界，跟住又見魔界又出，跟住一撳入去個作者名，跟住就就 Pandemic 作者，咁即係話 Pandemic 魔界喎呢一個，咁我就望一望，哇！跟住見到勁複雜，我就嗰下就冇理到佢。好複雜咩？好複雜咩？你即係睇過大概啲規則點玩？我望唔係啊，望嗰啲地圖嗰啲好亂。哦，係，即係勁多嘢，即係我憎啲咁多嘢。係啊，我初睇都係，我見到佢哋好似咁多條線咁做乜嘢？即係你唔知做乜咁樣。啲卡好多字啊，我記得。係啊。咁但係我知道佢 Pandemic 之後，我就想去研究。咁我研究完之後咧，咁就即係同大家講下隻 game 係咩事啦。OK，咁呢隻 game 咧就首先講咧就，我覺得呢隻 game 其實就唔係話好算換皮咯。即係通常大家都覺得，佢又係換皮 game 啊，即係又平咧，咪換皮 game 唔使玩了。即係除咗你係魔界 fans，你要收藏之外，咁你都唔使買啦，換皮啫嘛咁樣。咁但係我研究完就覺得其實佢唔係換皮 game，佢都改咗幾多嘢。即係就係呢對換皮嘅 Pandemic 咧，曾經出過兩隻嘅，一隻咧就係Warcraft 版啊，嗰個咩唔知咩 King，係啊，另一隻咧就係 Star War 版啦。但係兩隻咧佢都有其他人同佢一齊整，但係呢一隻佢係佢自己整，即係我估個作者係應該係好，即係自己好中意魔界，然後經過咁多年經驗之後咧就整呢隻 game 出嚟嘅。所以就點解佢唔係換皮咁簡單？即係佢冇係淨係換皮咁簡單。咁但係今次魔界就你一睇就知，即係完全唔覺係 Pandemic 嘅。所以我初點解我冇留意個 Pandemic System 都唔知佢 Pandemic 就咁解咯，佢唔似咯，個樣都唔似。係啊，咁今次咧呢個魔界版嘅 Pandemic 啦，咁其實佢有咩位係似 Pandemic， 有啲咩位唔似 Pandemic 咧？咁其實我覺得其實好多位都唔似嘅。咁第一個咧，佢就加咗一個好新嘅系統啦，就叫擲色啦，就係打交擲色啦。咁其實之前 Pandemic 係有冇擲色過咧？擲色嘅 Pandemic 曾經係有過嘅，就係嗰隻咩 Defenders of the Realm 嗰啲老玩家就會知嘅。
咁就係一個 fantasy 版嘅抄 Pandemic 嘅遊戲，但係又唔係呢個作者整咁樣咯。哦，就要即係佢有唔同嘅怪出嚟啊。咁每款怪咧就有要集唔同色嘅數量，即係集唔同色嘅數字先至打得死，即係有啲難打啲，有啲易打啲。哦，係啊。哦，即係就主要係即係打交嗰邊擲色，即係你要即係殺咗對面啲怪，所以就要擲色咁樣，係咪？咁呢一隻都係咁樣喎，即係懷疑個作者係抄翻呢個 Defender of Realms。佢就係變咗咧，少少抄啦。佢變咗就唔係簡化咗咯。佢變咗唔係清病毒啦，即係我哋要打嗰啲索隆嗰啲軍隊啊，咁就要擲色嘅。咁就打交嗰個地方係要擲色嘅。咁但係我啲擲色機制咧都幾搞笑喎，即係咧一聽到哇擲色運氣啦咁樣，之後咧好搞笑喎，佢啲色面咧其實全部都係衰嘅，即係你擲得色咧，其實基本上係塌硬嘅，即係基本上得1/4機會係叫做好少少，其他機會都係反而你打佢啦，反而係你死咁樣嘅。咁所以咧佢有個機制就係咧，你可以唔擲咁多色咯，即係可以選擇地擲少啲色，因為本身你有幾多隻兵就擲幾粒色噶嘛，你都選擇地擲少啲啊變咗。咁然之後反而擲完色之後咧，你就用啲資源，即係你可能你 out game 少少嘅感覺咯，即係你唔想運氣喎，咁你就擲一粒色算啦，唔好擲咁多啦。然之後你擲完色之後咧，就只用資源去清個兵咯。咁但係前提你都要做呢個打階段同埋擲咗色先，之後就用資源清咯。咁我呢個幾搞笑嘅一個打交，即係有擲色，但係又最尾有資源清咁樣。咁係呢個最大嘅改動啦，就唔係以前咁樣就咁，用 action 就清就清咁樣冇啦。咁同埋我想講咧，今次咧佢用咗魔界主題做咧，我唔知之前魔獸嗰隻係咪咁嘅感覺，因為佢咧即係你病你清病毒咧，就用嗰個 cube 一個粒咁樣，即係透明粒就扮病毒啦。咁個主題係清病毒咧，成件事好似冇咁實在啊！即係好似魔獸咁有啲士兵啦，今次魔界有啲士兵咧。即係你成個有個戰爭感啊！羅馬版咪就係佢講羅馬俾唔同嘅其他國家嘅兵入侵，咁我哋就要幫佢守住咁樣。係，咁就係又係咁樣，就變咗嗰啲病毒就變咗兵咁樣，係嘛？係兵係。咁喐咯，係啦，咁樣就個感覺好似即係普遍，好似啲人會中意啲實質啲，係咪啊？係嘅，即係易 sell 啲咯，即係同你講話清病毒，同埋我今日打仗，咁你覺得打仗就會感覺強烈啲咯，係啊。係啦，咁樣會咁樣，係啦。咁然之後咧，佢咧仲有啲大嘅改動嘅。咁佢咧就係佢個turn 咧，咁就係咧每個玩家咧係會控制2個角色嘅，即係你無論嗰個 game 幾多人玩都好啦，你都會控制2個角色。然後咧到你回合嘅時候咧，你就有4個 action point。咁你就揀其中一個你有角色咧，就執行4個 action point。咁做完之後咧，就另一個 action 做1個 action point 嚇，或者調翻轉，一個角色做1個 action point，然之後第二個角色做4個 action point。咁呢個係一個又係全新嘅係咪咧？其實係咪即係之前嗰啲冇？呢個真係新嘅。係咯，我都喺度，即係我琴日有睇個 rulebook 啦，跟住就見到呢樣嘢。我上網講好似係話我記得阿 Rado 講咧，呢個係。最近一隻 game 叫做 Oathsworn 有用過呢個系統，即係呢個叫做sidekick 系統啊，即係你用嘅角色咧就有一個主一個副嘅，咁就副嗰個就會做少啲嘢，咁變咗就你會有一個角色重要啲，一個角色就冇咁重要咁樣。但係呢個勁嘅位咧就係你兩個角色可以隨時 switch 邊個重要邊個冇咁重要嘅，咁呢個就新嘅啦。係，咁呢個都好似幾正喎。即係你可以，因為你咁樣可以咧，控制嘅嘢多咗啊，同埋因為你咁樣就一個控2啦，咁你就會多啲技能可以用啊。咁你咧同埋隻 game 咧嗰啲角色咧係基本上啦係隨機，即係你可以即係本身個設定就係你隨機抽啲角色出嚟，咁就派俾大家去用啊。咁所以你每次玩嗰個角色個組合唔同咧，咁個感覺又好唔同啦，個重玩性多好多。咁亦都可以啦，你可以 home use 啦，直情當然可以，你自己直接揀要邊個角色組合都可以做到啦。咁同埋佢就唔係純粹單純控2個啊嘛，即係因為用緊嗰個 sidekick 系統啊嘛，即係4+1 action point，咁就唔會話到你個 turn 嘅時候做太多嘢咁樣要，即係唔會兼顧，即係你咪等於一個做2個玩家就唔係咯，即係有啲策略度又唔同咁樣。
我好似都幾好，係啊。咁同埋咧，佢就同 Pandemic 有個終極嘅唔同就係咩咧？你 Pandemic 係揾4個解藥啊嘛。咁而家佢咧就係做4個任務嚇。咁你見到咧呢個任務咧就即係有3張咧係即係隨機嘅任務啦。咁之後再加張咧就主線任務，就係掉戒指啦。咁掉戒指個咧就一定係會有啦，你每局都會有嗰個嘅。咁見到任務卡就寫住有個 special set up 啊，咁就係即係你一定要揀阿佛羅多同埋阿 Sam， 咁就係要 destroy 個 One Wing 咁樣。咁呢個主線任務咧就係你要一定要做晒其他另外3個任務之後，最尾先做呢個掉戒指。咁呢件事咧係我係大幅提升嗰個重玩性咯，又係因為首先佢咁樣咧，因為即係另外嗰3個任務咧係每次都隨機抽噶嘛，咁所以你嗰個 game 咪唔係單純揾假日咯，又做嗰啲嘢咯。首先係咁樣先啦，即係你做嘅嘢一定唔同先啦。同埋佢啲任務咧，我睇到咧都好似我都幾用心啊，即係都用翻魔界裏面嘅故事，即係魔界裏面發生嘅名場面嘅任務咯。因為有一張咧，直情係呢個甘道夫咧打嗰隻係咪火龍啊？炎魔係咪火龍？唔知打乜嘢，唔知打炎魔就炎魔，唔係龍魔嚟。打隻炎魔嚇，好正！個任務係咁樣。OK， 咁你就好簡單啦，就係你甘道夫去到嗰個地方，然之後擲色，就係咁簡單。OK， 唔複雜。OK， 咁然之後個結果就係擲完之後啦，咁個甘道夫就會離場啦，即係好似劇裏邊咁樣就死咗，好似以為死咗咁樣，跌咗個窿裏邊死咗。咁之後佢咧就下一次開到嗰張災難卡咧，就會出翻嚟咁樣噶。呢個 game 提供嘅角色數量啦，同埋任務數量，我個任務數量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都係夠多咯。有一張係掉戒指嘅話，咁有23張。咁我覺得都以 base game 嚟講，我已經夠多啦，即係已經可以啦。我都 OK 嘅。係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個重玩性係大幅提升啊，因為 Pandemic 個死症1就係重玩性係偏低。你每次玩都我感覺好似佢解4個藥啊嘛，咁解4個即係做同一樣嘢4次啦。仲要係咧 Pandemic base game 咧嗰啲角色勁少，今次呢一個好似13個，係加咁12個咯，因為佛羅多必用啊嘛。勁喎，12個係呢個全球經歷嗰個數字。所以佢個重玩性係大幅刻意調整咯，咁呢個第一個好點咯。咁第二個好點就係咧 Pandemic 咧，我成日話嘅就係 Alpha Player。即係咧一個玩晒，有一個人咧就控晒所有玩家。佢因為而家夠複雜，所以就即係好似 Spirit Island 咁樣，即係夠複雜、夠多嘢做、夠多嘢可以做咧，就變咗你唔知做邊樣先係啱。係啊，我希望係咁樣。同埋佢個合作位係多啲咯，即係依個 game，因為首先佢嗰個角色嗰啲技能咧，你可以睇下角色技能咧，佢其實都幾多啊，即係唔係得一招技㗎，每個角色都。咁同埋啲3招技好似，即係 game 嗰啲 engine 咧，嗰啲玩法咧，即係資源嘅用途啊，同埋咧佢咧啲資源咧可以係根據翻你角色企嘅位會唔同噶。咁正常大家你要做嘢啊，咁你都要喺你個 turn 先可以用你啲資源噶嘛。咁呢個 game 都係，但係有某啲情況嘅時候咧，譬如假設我回合噶，咁譬如假設我回合打緊交啊，或者我回合嗰時。我做佛羅多俾啲格人追啊之類啦。咁如果阿 Ken 咁啱佢嘅角色喺我嗰個區域嘅時候咧，佢可以用佢啲資源幫我去解救我咯，救我咯。即係 game 有啲咁嘅位咯。咁我相信呢啲咁嘅合作位係會令到所有玩家會投入多啲咯。就唔好似 Pandemic 話你個聽就係只可以做你嘅嘢，咁未到你聽其實就做嘅嘢都係好少嘅，淨係可以出事件卡嘅啫。即係可以做嘅嘢太少啦，咁所以你會好容易掛機等一個人做。咁呢個 game 就設計咗，我 feel 到就係好多位俾你，你要專心喎，即係就算唔係你回合咁之外咧，你都會你見到佢要需要幫手，你可能要諗定要行你個角色過去。咁 in case 有需要幫手，你可以突然間幫佢手咯。即係呢個 game 我見到啲咁嘅嘢設計喺裏邊，我覺得嗰個合作位會多咗咯。即係平時有個又係一個好弱智嘅位啦，我稱佢係。就係咧，你開到咁上下，你開到咁上下咧，即係佢爆炸，佢張爆炸卡咧發生嘅時候，你咪要將嗰扎 activation 卡咧要洗勻佢擺 deck 面嘅。咁呢一隻 game 都係噶嘛。咁但係咧，呢隻 game 咧有少少改動就係咧，佢雖然你記得都係嗰張卡係會發生，即係譬如你記得香港咧會放病毒啦咁樣，你記得有張咁嘅卡啊嘛。咁以前病毒你知道
香港會爆啦咁樣，咁你可以 plan 定嘛。呢隻 game 冇咁易喎，佢就係咧，你雖然你記得香港會爆病毒啊，但係咧今次就係咩咧？譬如香港會閂兵咁啦，咁唔一定啊，就係因為咧佢開到嗰張卡之後咧，佢每一張卡咧，每一張 activation 卡咧係分上半部同下半部嘅，咁就係話咧，佢未必一定係做上邊嘅，有時係做上邊，有時做下邊嘅。咁根據翻而家嗰個激活個牌庫頂個 logo 咩咧，就決定係做上邊下邊。我覺得件事又係即係加咗隨機性啦，同埋即係加隨機性咧，呢件事係令到你又即係 alpha player 少咗啦，同埋咧嗰個玩嘅感覺重玩性會再高啲咯。即係你每次玩就唔係香港放病毒，因為聽嚟講話嗰個放病毒嗰個放病毒冇啦，冇其他嘢做噶。咁呢個 game 就多好多變化，就唔係就咁閂兵啦。即係多啲嘢做啊，同埋每一張卡都有，每張卡都有兩個變化啦，最少咁樣咯。呢個琴日我睇 Ruse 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佢好 genius 呢樣嘢，即係幾欣賞。開頭我唔明嘅，即係你點樣話張卡有上半部下半部，我講卡背啊。佢話 depends on 個卡背去決定佢做上面定做下面。因為開頭我誤會咗，就係話嗰張卡嘅卡背係上面嘅話，你就要做上面。即係我以為係咁。原來係揭咗之後，再睇你下一張牌嘅上面定下面，去決定你張卡點樣做。即係呢樣嘢就係幾有趣咯。就係啦，學你話齋，即係變咗你係估唔到，即係你知道有嗰張卡，你都估唔到佢係幾時做上定下啊嘛。係啊，同埋仲有一個有趣位就見嚟玩嘅時候咧，佢係會見到我好多卡都會係下面，咁變咗咧就估到咧就好多即係。我哋會應該會不斷有生兵呢個情況出現，就 instead of 行軍，即係變咗你又好似覺得隨機性多咗，但係佢又相對俾翻些佢資訊你，就係你大概知道你嗰沓重洗嘅卡入面有幾多係生兵，有幾多係行軍。係啊，所以個結果就係佢做咗個 balance 咯，即係佢又加隨機性，但係又加啲俾你可控嘅嘢俾你。即係兩邊都有加到咯，即係我中意佢個設計，好聰明啊，係啊咁樣樣咯。因為你全部可控係冇意思，好悶噶嘛，全部估晒，即係好易估晒，即係好易記得晒啲嘢咁樣，又好似就係容易估咧，先至你更加 urgent 要去某個位啊嘛。即係你 feel 到下一張揭嘅卡有機會係即刻爆，咁你就變咗你有個 urgency 就係要即刻去嗰度解決啊。咁各有好處嘅，但係呢個魔戒因為比較複雜，太多嘢咧，咁就佢就唔想你估到，亦都唔想個 game 咁精準去打擊你嗰位，即係佢俾少少機會你有機會唔中。有個最 critical 嘅位咧，即係同 Pandemic 唔同咧，我好欣賞咧，就係個地圖啊！佢個地圖咧而家係分區嘅，即係除咗你跟嗰個地點即係香港之外咧，即係可能係叫亞洲啦，嗰個 region 叫做。就係佢有呢個地區嘅概念出嚟喎。你當即係戒靈同埋嗰啲士兵就係以前 Pandemic 嗰啲病毒啊嘛。咁以前病毒只會放喺嗰啲地點度嘅啫嘛。戒靈唔係病毒啊，即係你當係先啦，即係當戒靈同埋士兵就好似病毒一樣咁樣生出，你想清走佢噶嘛？因為如果你唔清走佢就好大鑊噶嘛，即係你佢會阻住你行之類啦，佢打交大鑊啲。咁但係佢就係。佢地區咧就好似以前咁譬如亞洲係紅色咁樣啦。咁而家就多樣嘢，就係咧個地區咧係又做咩咧？佢就係啲戒靈係擺地區嘅，即係佢唔係擺香港咯，即係佢可能出喺而家個戒靈放喺佛羅多嗰個區啦，咁樣就咁樣，就唔係 specific 擺喺你嗰個地點度啊。同埋嗰個魔眼咧，嗰隻眼咧都係嘅，嗰隻眼都係擺你個地區度，唔係擺喺個地點度嘅。咁所以當嗰個眼同埋啲戒靈要影響力嘅時候咧，佢就勁啲咯，即係成區都影響到你，就難啲走甩啊！即係佢唔係望一個地方，即係你可能行去一格，行去隔離都係仲係嗰個區噶嘛。即係你香港行去隔離台灣都淨係亞洲區，咁就一樣效果。所以就佢感覺到見到戒靈同埋魔眼係勁啲，影響嘅嘢多啲。佢唔使係咁喐都可以捉到你，即係仲可以影響到你。同埋以前 trade 咧，平都係 trade 卡咧。係咪要 trade exactly 嗰個限地點啊嘛？限地點名啊嘛。通常我哋 trade 卡咧，因為係因為有個重要嘅機制咧，就係我哋換街手牌咧就唔可以 share 用噶嘛。即係譬如阿 Ken 想用我啲牌唔得噶嘛，或者去做啲 action 可能要研發解藥 ，OK 要4張藍色卡，咁啲藍色卡喺晒我度咁樣喎。
咁佢要用我啲卡唔得噶嘛，咁所以我哋用一個行動將我啲卡 trade 俾呢個阿 Ken 嘅。咁而以前嘅 base game 嘅 Pandemic 或者即係大部分嘅 Pandemic 嘅 trade 咧，都要我同佢兩個角色喺同一個地點，然之後佢想要藍色啊嘛，咁我手上個藍色牌係我哋兩個企緊嗰個地方嘅名一樣先 trade 到噶嘛，我冇記錯。咁我呢件事係勁難咯。我呢件事係超級弱智，真係有需要咩？即係我超難咁但係而家魔戒呢隻就同我哋之前玩嗰隻古骷髏版一樣啦，即係你只要係嗰個地區嘅顏色同顏色都可以 trade 到啦。同埋佢行路又係可以咧，可以帶人行啊！即係你行離開一個地點嘅時候咧，如果同一個地點有其他嘅士兵，即係有自己友好嘅士兵或者其他角色，你可以選擇去帶任意個一齊同你行。我呢件事又係好 friendly， 同埋好合理啊！即係一齊行啦，咁樣即係行軍，即係因為打仗，呢係打仗 game 啊，武將呢個將領帶啲士兵一齊行，即係好有畫面，好有感覺啊！即係行軍嘅感覺，就唔係一隻隻咁樣行咁樣咯。我覺得係呢個我琴日睇咗阿 Rado 講咧，佢有講話呢隻 game 有一個點令佢好失望嘅，就係佢 Pandemic 以前嘅牌咧咪可以搭飛機嘅，咁但係呢隻 game 係冇得搭飛機噶嘛，即係冇得掉一張牌然後即刻去某個區域，係冇呢樣嘢噶嘛。咁所以佢解決呢個問題咧，就係俾你帶住啲人嚟行咯。咁就令你容易啲行咯，因為你一個 action 行一步，其實真係行得好慢。咁再加埋頭先你地圖上，譬如有啲位咧要俾資源先至行到噶嘛。譬如有啲要俾心心，有啲就要俾個譜。咁變咗你唔需要 trade card 先至有得行咯，因為你要 trade card 先行咁咪仲更加慢咯嘅 game。咁變咗咧就係如果我有嗰個資源，咁我帶你行，咁你就唔使行啦。咁其實呢個就係頭先你講嗰個好處咯。係因為以前搭飛機嗰啲雖然係方便啊，但係搭飛機嗰啲要俾卡噶嘛，你要啱個卡先得噶嘛。仲要咧你啱嘅話淨係自己行嘅啫。即係唔可以帶人一齊搭飛機嘅喎，咁然之後我又講咗話 trade 卡勁難嘅喎，即係譬如假設我想去香港，我要問阿 Ken 你整咗香港嚟啦咁樣，咁我首先我哋要曾經喺香港出現過先，成件事係反智，我覺得係你係咪？即係超級難啊，你係咪啊？咁我覺得而家咁樣行，我覺得即係當然就冇得搭飛機唔開心啦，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嘅改動嚟嘅，即係都係一個。係。當年記唔記得卡布魯版咧？我多數教新手嘅時候都嚇親啲新手。贏嘅條件得一個，就係要閂4道門。輸嘅方法咧就有唔知5、6個會輸嘅。OK，咁你就會啲人覺得咁我真係好容易輸，點都會輸，即係就呢個感覺啦。但係呢隻 game 佢就改咗咧，就係你出唔到兵，佢唔會即刻令你輸，佢係令你跌嗰個 hope，即係嗰個希望係啊。而真正即係所有以前曾經令你輸嘅嘢咧，end up 都係會令你跌嗰個希望度。而最後你贏唔贏 game 就係要靠你個希望度夠唔夠高，然後再擲色，睇下你會唔會令你希望變0，你先至贏啊嘛。係啊，咁即係話所有輸個條件就喺一條 track 嗰度，咁所以咧所有人咧就要望住嗰條 track 度。咁呢一個就係直觀好多咯，贏唔贏到 game，然後我哋係咪輸緊，同埋贏唔贏到呢樣嘢？因為以前係譬如你啲，因為你原槍一定要抽卡噶嘛，你唔可以抽少噶嘛。咁以前就係抽晒卡會即刻輸，唔知粒粒放唔到又即刻輸。咁而家就做唔到，唔輸住，扣嗰個 hope 嗰個值先啦，咁樣咁直觀俾大家睇到幾好。咁而呢個系統我懷疑都係來自全球經律嘅。即係全球經律就係做好多嘢咧，跟住落跌 doom 啊嘛。係啊，即係你做啲嘢做得唔好，跟住跌 doom，係某嘢又跌 doom，如果跌到0，咁你咪會復活股神，咁你咪容易啲輸咯。咁我覺得即係幾好嘅呢個 doom track 呢個系統。因為頭先我講咧就話隻 game 吸引唔到我買啊嘛，即係唔靚啊嘛。咁即係我研究睇咧，其實都唔一定喎，即係裏面啲嘢都好似都幾好㗎喎。我喺望隻 game 裏邊啲 pass 係點整咯。咁第一個咧就係佢啲模型啊，隻 game 係有模型啊，想講。咁就係咧，佢有啲界靈咧係用模型嚟做嘅，咁係幾正嘅，我幾中意咧，就係因為咧佢啲模型啲界靈係飛啦，即係隻嘢飛噶嘛。
佢就啲透明嗰啲架咧棟起佢。咁我好中意啲 board game 咁樣做嘅，即係啲飛嘅騰嘅嘢係有個透明架整起佢啦。咁但係就個模型個質素靚唔靚咧？咁我覺得又即係睇相咧，我覺得就麻麻地啦。即係同埋本身嚿嘢黑色一嚿嘢咧，已經係唔係好難，唔係好睇到啦。仲要佢嗰啲仔細度唔係咁高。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你唔可以期望咁高嘅，因為始終 Setman Games 咧，佢唔係整開模型嘅。咁所以啲模型唔係咁靚都好合理。我覺得即係都叫合格啦，起碼佢嗰個透明支架有動起佢啦，同埋佢好有心機嘅。佢整咗3個唔同高度咯，即係我覺得好正咯。即係佢擺晒個係啊，你睇下啦，呢張相咧，你見到佢有3個唔同高度，咁你動喺度嘅時候就有個立體感好正咯，有層次感。係啊，爭好遠㗎個感覺係，同埋嗰個格型咧，佢都叫做有2個造型嘅，雖然唔係話好多，但係都叫做有2個造型啊，都有啲有少少誠意喺度，即係一個就開翼，一個山翼咁樣嘅嚇，係，所以我會俾合格佢嘅。即係可收貨咁樣啦，即係唔係好靚，但係我收貨啊。咁第二個咧就係嗰啲米寶啦。咁就係佢啲角色咧，以前平咧咪舊 game，梗係用嗰個白痴奇奇啦。咁而家咁新咁，梗係要點啊？模型啦嘛，咁唔係嘅，佢係俾個木米寶嚟嘅。咁我覺得係幾好嘅。同埋木米寶咧，佢咁樣整咧，就叫好過 Stand E 啊，好過立牌就係因為你 Stand E 就薄切切咁樣。好似你覺得好似想冧咁樣，唔知啊，好似企得唔穩咁咯，你個感覺咁。但係米寶調轉喎，呢個米寶似係企唔穩喎。係咪啊？因為重一滯係嘛？好唔夠薄咩？薄身嗰啲嘅。咁但係想講咧，佢除咗個米寶薄之外啊，即係有機會即係未必企得穩啦，唔知啊。我想講佢印刷質素幾差，即係我係即係我，因為我諗過想買 game 啊，而家即係我睇完之後，咁我就去研究啲 pass 幾高質啦。咁就係無論係簡中版定係英文版都好啦，個樣都係一個樣，一個蛋樣。咁你見到呢幅圖咧，嗱，左邊同右邊嗰個細圖咧就係簡中版嚟嘅，咁中間個大圖係英文版嚟嘅。我已經拎個盡量高清嘅畫面，即係你見到喂，點解咁蒙嘅咩 Daniel？ 唔係我張相蒙啊，係真係咁蒙。即係我研究咗，即係佢即係呢個片咧係高清好清啊，係真係。佢嗰幅圖真係咁蒙咧，即係一嚿嘢咁樣，係好唔清晰，同埋即係唔係好靚咁咯。我覺得，咁我係覺得呢個唔係幾收貨，呢個米寶即係印得好差，同埋見到啲印刷係一點點啲油係好奇怪嘅，即係唔係高質咁咯。佢求其印咯，我覺得佢唔係咁好。我呢個唔收貨。我都少見，即係少見木米寶係印落去嘅，我唔係好多嘅。即係通常都係叫你貼貼紙啊，即係我諗佢唔叫你貼貼紙都幾好。唔係因為好難印得靚，佢咁樣做。反而我隨意去俾貼紙我情願佢用亞加力膠加 Stand E 咯。係啊，我都係最中意亞加力膠透明 Stand E 嘅，我最中意係咁樣嘅。係啊，咁佢就依個位我就唔中意咯。同埋你米寶你嗰個你嗰個邊位唔係透明，就我覺得好略嫌樣衰咯。即係你。亞加力，即係你亞加力 Stand E 你透明就靚好多噶嘛，即係你透明睇咯。如果你個顏色咁樣，懶係易睇到啦，即係咁你咪易啲分到嘅個色喺邊度咯。懶係有分層咁，但係完全唔靚啊，大佬。唔知邊個貴啲咧？即係印亞加力 Stand E 計。我懷疑，我覺得亞加力 Stand E 係平啲咯，我覺得。係咯，我就係覺得。係咪先？係咪先？因為依嚿嘢係貴㗎，我想講。咁所以就我唔明點解要咁做咯，所以我係唔收貨，我都係唔中意啊！呢個好樣衰啊！呢個整得嚇。咁你見到張相咧，就會有個嗰個塔咧，即係魔界嗰個好出名嗰個 iconic 嗰個塔咧，原來係一個色塔嚟㗎，因為已經有色擲色㗎嘛，好成日擲色㗎嘛。佢整個色塔俾你喎，咁然之後咧勁靚喎嚇。佢雖然就咁用 token 即係紙 token 去砌出嚟嘅啫，但係佢係花好多心機去設計喎，即係佢係好多個部件。整出嚟嘅喎，佢係嚇，即係佢砌到係，我見到大家即係網上面見到咧係，即係好穩陣咁企喺度啦。咁同埋個整出嚟靚啦。咁同埋個重點就係咧，佢見到一個頁說明書咧係講咧係可以收翻落個盒度。我覺得呢件事係好緊要，即係你冇人每一次我都要拆翻出嚟噶嘛，即係啲立體部件啲嘢。咁最出名就係 Everdell 嗰件事咯，即係 Everdell 咪有棵樹嘅。咁嗰棵樹係擺唔翻個盒度噶嘛？咁你好弱智，每次拆咧，我覺得成件事係弱智級數智障。咁呢個喂，終於係原來係佢預咗 design 咗俾你擺翻落盒。我覺得呢件事係勁好嘅喎，
OK 但係我唔知啊，我尋日睇人玩，佢就係擲5粒色，有一粒棘咗咯。你見到佢大部分人都係拍片係唔用個色塔㗎嘛？我冇睇我冇睇好多 playthrough，就係總之就嗰個人係到最後擲大佬嗰下，即係最後掉戒指嗰下先用嗰個塔。咁我懷疑就係因為個塔成日棘色，佢費事用，所以最後先攞嚟用。但係最後攞嚟用，佢諗住冇事啦，佢都係只係擲5粒色定唔知7粒色，跟住都棘咗一粒。哇！係啊，跟住唔知點樣倒翻出嚟。咁呢個好差喎，即係呢個呢個。嗱呢個係唔知係咪個別事件啦，定係點？我哋始終未有實物喺手咁但係嗰個色塔即係你擲7粒。即係逐粒擲我哋仲要唔係一次過倒落去喎。佢逐粒擲都卡喎，即係其實唔關個色數事，我懷疑，即係唔係因為擲得多色而卡。因為通常啲色塔整得唔夠好、唔夠位咧，就係一次過擲多色會卡啊嘛。但係阿 Ken 見到個例子係逐粒擲都卡喎，即係唔關擲得多色事咯。咁而佢色塔個設計都係偏窄嘅，見到個窿，我想講見到。咁所以真係有機會卡色咯。咁呢個就真係有實體，我哋真係試過先至實質 firm 到咯。但係就我哋見到就有呢個危險啊，卡色嘅問題係咁大家可以斟酌。即係如果佢真係卡色，佢真係太可惜啦！佢咁大個盒，佢唔多唔少係因為呢個色整到咁大個盒。咁但係咧就嚟到呢個中文版問題啦。咁就係咧，你可以見到呢張相咧，咁啊咩衝突的指令。咁我覺得咧個中文版嗰啲字咧，嗰啲字形好有問題，即係逼新細明體嘅級數。我唔知你做乜事。即係唔係歧視，大家可以睇下英文版啦。你可以睇下英文版咧，呢張相有個阿拉岡嗰個張相。咁阿拉岡嗰個技能嗰度咧，見到你見到個名咧，阿拉岡個 A 啊 G 啊，即係見到招技 Captain of the Rest 個 C 啊，佢個字形係唔係普通字，係有啲特色噶嘛？人哋英文。咁但係去到中文嘅時候，唔知發生咩事啊？亂嚟新細明體。我覺得係好樣衰呢件事，唔知發生咩事。我聽講過咧，呢啲係有啲因為中文嘅 font 係貴好多。係。但英文易整好多啦，26個英文大世界 that's it。但係中文嘅話係 N 咁多個字噶嘛，咁所以佢個 font 咧要買個版權係貴好多。咁所以我諗，即係佢通常咧買咗一個用得睇到就算，即係唔會額外俾錢。係啊，啱啊！你講得啱啊，但係真係好樣衰，就冇計啊！核突真係有。呢隻 game 都有個，即係佢即係個主題上咧，即係做得幾搞笑，就係你有講過，就係最尾掉戒指嗰下咧，我成件事好 epic 咯。因為佢掉戒指嗰下咧，你最尾佢最尾就輸啊！即係你臨尾終於行到嗰下，你要掉落去咧，隻 game 勁衰咯。即係你要再擲多次呢個 search dice 咯。你要擲多次，你嗰下要擲多次，擲到過到捱到依下，擲到唔跌哭變零，先可以俾你贏。我呢件事好 epic 咯，即係我覺得好有畫面啊，好正咯。即係你跌戒指嗰下咁樣，即係要擲一次，哇，好緊張咁樣。我依個係做到呢個系統我都係 pretty sure 係嚟自呢個 Black Orchestra，又唔 exactly 一樣，但係都係咁樣，即係 end game 嗰下就係要靠擲色去贏。咁同時咧擲咧，你又擲太多，你有個危機咧，就係會俾希特拉發現你，因為佢個色有一面係會有個衰嘅面啦。你嗰個太多嘅話咧，你殺佢之前你已經俾佢發現。咁其實有啲似咯。Black Orchestra 都係最好玩係最後擲嗰下，即係全部人起晒身。咁佢都係想做翻就係掉戒指嗰下，會全台人起晒身睇你擲嗰一下。係啊，我呢個係會好玩咯，即係個氣氛好正咯，係啊。咁同埋咧個主題上都係整得好好，就係咧佢啲角色技人咧都整得幾貼心，即係幾似嗰個角色噶。咁譬如假設咧，咁啊，譬如睇翻角色個主角啦，佛羅多咧，見到佢咧好正喎，有招技係 put on the ring 咯，好正。係啊，你可以戴戒指隱形咯，超正喎。係啊，就係你要擲 search die 嘅時候咧，即係你大鑊啦，俾佢發現啊。咁咪要擲 search die 噶嘛？你可以 put on the ring， 即刻無視唔使擲啊咁樣咯。咁但係就要跌哭啦，即係因為你戴個戒指啊嘛，係咪先？唔得噶，禁忌。我呢件事即係佢好似唔係唔使擲喎，睇翻個記。要無視啲兵嘅，係無視士兵咯。但係啲戒靈都要
跟翻走咯，即係窄少好多咯。嗰個我記得點解啦？點解啊？因為戒靈好似係佢戴咗戒指，戒靈都見到佢。哦，係咯，即係佢係嗰啲半獸人見唔到佢。係啊，咁所以係合主題㗎，同埋佢都有適當嘅爽度啦。即係隻 game 係難玩啦，咁但係有啲角色嘅人咁樣俾你爽咯，即係你可以做翻嗰啲個角色做嘅嘢，譬如阿拉岡可以打交咁樣。即係我覺得幾正咯，即係可以爽咗先咯。即係你起碼有個，即係可能你嗰鋪輸咗，或者玩幾鋪都係輸，但係玩嘅過程你可以控制你想中意嘅角色，然之後做個角色嗰啲技咧，咁個過程會爽咗先咯，又可以打下交咁樣炸色。咁然之後咧，佢依個遊戲咧，佢有即係佢本身白鹿甘道夫係點做咧？就係佢其實都用翻甘道夫嗰張卡嘅啫，咁純粹就將甘道夫嘅其中一招技改強咗佢。就叫白袍甘道夫啦，冇咩特別嘅。咁佢就點樣咧？佢就有個 promo pack 喎，就係有張白袍甘道夫同埋個白袍甘道夫轉咗樣嘅米寶俾你玩。因為本身你冇依 pack 嘢咧，咁點做咧？即係我初以為哇弱智啊！即係你要買呢個 promo，即係 promo 唔一定有得買噶嘛。即係非賣品你未必有嘛。咁我就咁即係話我唔買個 promo 就冇白袍甘道夫用，即係我以為咁樣，即係我以為弱智。咁之後研究原來唔係，即係本身你唔使用呢個嘅。即係你本身你用甘道夫咧，你解個任務都會變咗白頭甘道夫嘅，但係即係本身隻 game 好 hea 嘅，你就係白頭功夫其實純粹就招技改咗咯，即係唔係加技添啊，係將你本身招技改強咁嘅啫，即係佢喺個任務卡上面都有寫㗎啦，OK， 即係唔使買個 promo，咁 promo 純粹就係俾你改樣咯，即係個 skin 咯，即係個樣，你個角色卡同埋你嗰個米寶都變咗樣咁樣咯，咁呢個都幾有趣嘅，但係嚇死我，以為我好煩要買 promo 卡，即係我本身就諗住唔買嘅，即係我本身咧，即係一睇隻 game 我話都唔靚嘅，同埋又係 pandemic，我覺得即係唔會買啦，又 pandemic，我其實都幾憎玩 pandemic 嘅，即係頭先我講就係佢今次呢個版本係就改咗好多，咁就我覺得個重玩性係加咗好多，即係你每次玩都好唔同啦，同個主題即係吸引啦，魔界主題打交打仗喎，咁同埋佢都好多故事性加喺裏邊啦。咁我重玩性高咗啦。咁我睇完之後，我其實同埋睇埋啲部件咧，我覺得係會想買咗嘅，即係我係會想買隻 game。咁但係遺憾地，一隻 game 其實都唔平咯，即係都500幾蚊咯，500頭咯。你覺得貴？貴啊，我覺得貴啊。你當買色塔送 game 得唔得啊？買個色塔俾你。唔得啊！個塔咪話唔 work 咯，有機會。你都未試過，可能個別例子咧。希望啦。即係你覺得係唔抵買嘅，即係你唔想買嘅會係咪？我會希望係500，即係500以下或以下都尚可接受。係過500就唔得，我覺得。係反而我覺得重點真係個色塔咯，因為個色塔真係型嘅，我覺得擺出嚟係咁樣揸。我覺得係重點係個色塔咯，唔係嗰啲戒型嗰啲模型咯。竟然，因為擺出型咗先咯。我冇諗過個色塔啊。唔係好大，咩？通常你唔知咩？即係通常即係我啲客人咧，我研究咧，好多人都係咁樣㗎。見到哇個色塔咁靚，買色塔送 game 咁㗎咯喎，即係可以拎個色塔去 for 其他 game 用㗎嘛？你明唔明啊？係。咁樣咯，即係咁樣嘅睇法。OK，就係咁咯。用下睇下 work 唔 work 先咯。呢個我唔 sure。啊，所以你就係即係其實隻 game 冇乜嘢，即係如果500幾蚊嘅話就唔夠吸引你去買啦，所以就係。OK，我都係嘅，即係我係令我想買啦，即係令我係想買嘅。即係我係覺得隻 game 係好玩啦，我想買啦。但係就最尾一步就係個價錢問題咯。因為先有講啦，嗰啲米寶好樣衰，即係你角色嘅米寶好樣衰。即係如果變咗亞加力透明膠會好好多啦。咁喂，你冇討論下個地圖啊？你有冇覺得地圖有啲花咧？哦，個地圖有啲花咧，其實我覺得係即係我即係本身睇就覺得係嘅。哇，啲路勁多箭嘴咁樣。咁其實咧係我係分順路嘅，即係有用嘅人哋。咁佢個箭嘴就係放我個電腦咧行軍啊。咁因為電腦做嘢嘅時咧，每次就係一係行軍一係加兵啊嘛。咁嗰啲箭嘴就係俾你好易一睇就知道，哦，佢點樣行咯。咁我呢件事係讚嘅，即係雖然係花，但係佢就令到個 automation 啊個電腦咧就識你好易睇到，哦，佢會咁喐啦。即係你未開張卡都知佢咁喐啦。咁同埋即係你一喐嘅時候就好簡單，就唔使揭烏卜啊，又記咩唔使啊。你就睇住條方向箭嘴就可以行啦。咁同埋佢又唔會懶複雜啦，即係呢個箭嘴就唔影響大家行嘅。你只要行得噶啦，就純粹係個電腦喐先睇嘅啫。佢有原因而花咯，佢唔係為花而花咯。同埋我玩即係我玩 board game 成日咧喐啲電腦咧，即係幫啲電腦 activate 咧。我其實好憎嗰啲咩最近嘅，即係成日話啊咩最近嘅
嘅敵人行去你唔知最近嗰個敵人一步啦，即係我好憎呢啲啊，即係好似你講就係好 mechanics 啊，即係好機械式啊，你覺得好似好冇腦咁樣啊？即係同埋你要幫佢計埋好白痴啊！咁而家呢個有箭嘴就唔使啦，你唔使幫佢計啊，一定係咁樣行啦。咁同埋佢咁樣一個行軍路線，懷疑我唔知啊，我唔熟魔界，可能真係關事啊。即係佢梗係魔界嗰時個行軍都係會咁行啦，即係啲路。我曾經咁行過。即係我唔知啊，我，但係起碼我唔知，起碼有個感覺先咯。同埋呢一種咁嘅魔界遊戲咧，好似係未出過。即係我想講咩咧，就係、FFG 啦，有全球經略就有地圖版啊嘛，即係一個地圖咁嘅 game 我講緊，就有全球經略啦。咁跟住之前講過嘅就 Marvel 又出過啦，咁而家 Star Wars 係未出嘅，Star Wars 應該出唔到呢啲 game 啊，因為 Star Wars 嘅主題唔啱啊，我估啊。但係要出都得嘅。其實 Star Wars Rebellion 係咪咧？都係地圖 game 啊？都係地圖 game，但唔係合作啊嘛，即係我講緊哦，即係合作哦。係啊。咁而魔界咧一路都等緊佢出嘅，我一路都係以為 FFG 會出先。係咯，FFG 出開噶嘛魔界，係咯。係啊，個 IP 唔知係咪而家 share 咗俾其他廠商，所以一次過出咗咁多咯。係啊，即係 FFG 可能冇再獨攬呢個 IP。anyway 咁就係變咗係呢一隻係我會希望有嘅魔界地版遊戲咯。係即係因為我中意玩全球經略，我中意玩貓咁樣。咁一路都係冇魔界啊嘛，即係最接近嗰隻都係 FFG 嗰個同你玩嗰個叫咩啊？中州征途啊，但係嗰個始終係一個 campaign 戰役 game 咧。但係嗰個係開地圖，係開地圖 game 嚟㗎嘛，係開地圖 game，一路行一路開。嗰個係 exploration 嗰個係故事冒險 game 又唔同嘅，因為而家呢個係地圖大地圖咧合作。默契 game 就唔同故事 game 兩樣嘢嚟嘅。合作叫解決問題 game 咯，就唔係冒險 game 咯，係啊。咁我其實我覺得玩咗咁耐咧，我睇翻我都係中意玩解決問題 game 多過我唔知佢做乜㗎，開嚟睇下到時點先算啦。即係我就唔係咁中意呢啲嘅，因為冇得 plan 啊。咁呢個變咗係有得 plan，即係簡單嚟講就係魔界版全球經略啦，有啲似。係啊，有啲似啊，但係少咗啲故事啦。咁但係 OK，Marvel 都係少啲故事啦，係啊，都 OK。咁仲有咩咧？同埋呢個種類嘅 game 咧，即係個大地圖咁樣合作 game 咧，我覺得呢個種類嘅遊戲都幾適合大眾去玩咯。因為好多時咧，即係好多客即係問我想買 game 咧，即係佢啲人如果唔知自己要咩嗰啲人咧，或者佢唔係玩開波 game 嘅人咧，通常佢想揾咩 game 咧，就係話我想揾一隻有個大地圖鋪出嚟，好多嘢好多兵啊，好多嘢擺出嚟好似好勁好勁咁嘅，好多嘢咁嘅炸式咁嘅，個規則簡單嘅。咁呢啲 game 咪就係呢隻魔界嘅 Pandemic 咁樣玩咯。Instead 我就咁得啲卡咯，要計數咯，跑分咯，就唔係嗰啲，就中意啲咁樣大隊合作咁嘅 game 咁咯。咁但係結論啦，即係究竟我會唔會想買咧？咁我可能會買嚟咧係 solo 或者都係兩個，即係我覺得人多玩係唔 work 嘅啲嘢嘅，因為太複雜啦。即係太複雜，同埋佢可能咧都係唔係佢個走盞位唔係好多。我聽到人講得好容易輸係㗎，即係呢隻 game 有個叫唔好處就係隻 game 我一睇就知道係真係好難玩咯。即係如果你唔輸得嘅，即係玩擲色 game、玩美式 game 都唔輸得嘅，咁呢隻 game 未必係適合你咯。咁但係我上嗰啲人係話你要玩四場左右先至開始 feel 到隻 game 應該點樣玩先。係啊，咁我覺得玩 game 咧，我自己就接受到會輸嘅。佢玩嗰時過程開心，好玩咪得咯。即係輸係可以，尤其是合作 game，我即係隨意去難，我情願去難咁樣嘅，即係我就 OK。但係如果你唔得嘅，我一定要贏嘅，輸咗，即係因為我做錯嘢輸咗就唔開心，咁呢隻 game 就完全唔適合你咯，係勁難玩呢隻 game。係啦，咁所以係咯，我係會買咯。即係原來但我唔會。你係買？我係會想買嘅，係啊，即係睇下價錢啦。但係我唔會買嚟諗住話，我有4-5個 friend 跟住開心玩一場簡單嘅，咁就一定買。係即係要認真，即係 gamer 咯，只能夠同 gamer 玩咯。咁但係我覺得佢定位係刻意係 gamer 嘅，即係佢整得咁複雜，因為佢覺得我隻 Pandemic 都唔係 gamer 噶啦，咁我整隻 gamer 嘅 Pandemic 都唔係好過分嘅。反正我覺得係個作者可能對魔界有特殊嘅愛咧，咁先至整隻咁嘅 game 係專屬 for gamer 咯。
我覺得都未必話係 gamer 嘅，即係當然佢係 gamer，即係向啲咪複雜啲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新手都去玩嘅原因係因為個主題係魔界咯。即係如果譬如假設佢冇玩過 board game 嘅，咁但係佢中意魔界嘅，即係可能佢好多時都因為魔界嘅 board game 而入坑咁樣。咁我會變咗退坑。即係我有時有啲嘢咧，就係即係唔係隻 game 咁複雜嘅。即係如果隻 game 係吸引到佢玩咧，佢就自然會有心去玩噶啦。即係佢就隻 game 複雜少少都好啦。如果佢中意隻 game，佢中意個主題嘅嚇，同埋個畫都唔係真係太複雜的話咧，其實佢都會接受到嘅。即係我覺得依個都係一個可能性嘅，即係佢都唔係全然一定係 gamer 先玩到嘅。我覺得係啦。咁呢個魔界嘅 Pandemic 版本咧就介紹咗，咁我就即係如果你仲諗緊買唔買嘅，咁希望呢條片咧就幫我哋了解嗰隻 game 啦。咁你想唔想買啊？即係嗰隻 game 點咧，都可以歡迎喺下邊留言話翻俾我聽。係啊，咁同埋咧都記住咧就幫手咧就讚好我嘅影片啦。咁啊，同埋未訂閱嘅記住訂閱翻個 channel 啦。咁呢啲少少嘅支持對我係好大嘅幫助嘅。多謝阿 Keen 咧就即係接受邀請嘅，就嚟我哋今集嘅影片。多謝你邀請我講，因為你唔邀請我都唔會睇個 group， 跟住睇完之後都覺得。其實係 design 得唔錯嘅，係啊，真係係啊，但係就話要同玩家即係要慎選你嘅隊友咯，呢啲 game 好明顯係好就係咁啦，係啦，好啦，咁下條影片再同大家見面，拜拜。OK，拜拜。